歡迎咧大家收睇今集嘅 A 球會電視啊！今集咧會同大家咧就睇兩場嘅聯賽比賽嘅，分別咧就係對阿力同埋對沙利。當然啦，都有領隊訪問啦。好啦，首先就睇下第一場喺9月20號對住阿力嘅比賽先。上半場呢，我哋喺左手邊嘅教球攻勢啊，一抌入嚟，輾轉之間呢，哥頓第一時間就抽射。呢球波其實都射得幾靚啊！可惜咧力水咧就爭少少，咁但係因為佢又想即係撳翻低個波啦，就唔好俾佢即係飛高啦，咁所以即係其實又要校角度啊等等嘅情況之下咧，呢一球波咧算係射得好靚啦。跟住啦，又係喺左手邊嘅一個攻勢啊，教球抌咗入嚟啊，龍門彈出嚟，輾轉之間呢，又落翻嚟左手邊，交翻過嚟，Kinson撥咗去橫，哥頓又喺度教下，最終呢，就喺個鏡頭見唔到嘅槍一射中楣，B 保中，睇睇呢一球波嘅慢鏡啦，會清楚啲。呢場波槍打得非常之好啊，上半場已經有一球中楣嘅波啦。一波彈到過去佢嗰度嘅時候，第一時間就半窩里抽埋去，龍門其實掂唔到噶啦。彈翻出嚟呢，好可惜啊 B 呢場波就真係注定佢入唔到波啊！呢球波餐屎嚟噶。跟住啦，角球斬過嚟，星哥一頂，其實呢啲呢就角球之上威脅啦嚇。下半場啦，都係一個角球咁樣就開過嚟，掂到啦。另外啦，喺右手邊中場位置咧，槍好活躍上到嚟，搏到個罰球。罰球咧就跑人場邊柱就一射，哇！邊射埋去都中框馬田吉衝上去補中，好開心呢球波B 真係射得好靚啊！睇睇個慢鏡，龍門仲喺度指下嘅時候咧，已經射埋嚟啦。掂唔到之際咧，就中咗個門楣。第一時間衝上嚟邊個馬田咯，一頂入網，奮不顧身啊！跟住啦，另外一個攻勢，角球斬埋嚟，Kinson 喺呢一個位控定第一成抽啦，都近磅噶，遊行個波，所以其實即係個攻勢一浪接一浪。跟住啦，中場交到上嚟，隊長個空晒嘅，交翻轉頭俾Isaac嘅單刀，呢一個都幾多餐屎波啊！但唔緊要喎。餐士咧就跟住陸續嚟睇下呢球波啦，一斬去遠處嘅槍頂入，一定要睇得慢鏡，佢走位係非常之靚啊！首先係近處引下，然後自己就去遠處空晒咁樣頂啊！呢球波B 都話我舉晒手噶啦，球波我斬遠處。仲有餐士喎，輾轉之間呢個波落到去哥頓，因為一個完成都係寫得靚啊，有啲同上半場差唔多但呢一球波仲行啲添。跟住一定要睇啦，呢球波呢就一個單刀嘅情況之下呢，哥頓嘅波要講講呢，其實就係波仔交俾佢嘅。中場一控到呢，望都唔望即刻撇翻過嚟右邊，哥頓空晒亦都就位上嚟，所以呢。呢球波就好輕易俾佢單刀嘅情況之下呢，就控制呢場波呢，最終3比。我哋轉一轉場地，應該咁講，轉日期啦。去睇9月27號對住沙路一場比賽啊。上半場開波呢，有一個角球，一斬出嚟嘅時候 Kinson 一頂頂咗落地下，跟住彈翻去，欠啲暈呢球波。睇一個慢鏡啊！又係我哋個角球攻勢啊！Kinson 衝到埋去遠處空晒嘅，一點翻落去個地下，咁你龍門咧都掂唔到噶啦，連守遠處嘅嗰個後衞都掂唔到，可惜咧中咗個框。跟住攻勢又嚟咯噃，馬田夾下，俾佢夾咗佢右副位，再落埋底，呢個時間一射埋嚟。跟住又係一個界外球嘅攻勢啦，抌入嚟嘅時候，Isaac 咧就同頭一搖，
跟住另外一個攻勢咯，咁啊坡咧右路咁啊殺到上嚟啊，咁啊一路埋到去禁區裏邊，唯有推落底，咁啊半射半交啦，咁啊俾龍門就即係擋咗出去。呢球波如果馬田走個位咧就再鬆啲嘅話咧，其實佢一早可以傳中啊。咁唔緊要啊，咁啊再有一個攻勢啊，咁啊呢一球波咧即係要落足眼力啦。阿 Kinson 喺左手邊。咁啊殺到上嚟，左腳勁射，啲龍門又有反應啊！呢球波射得好靚啊，尤其是阿 Kinson 喺左路呢，其實過咗幾個㗎。咁啊，好可惜啊！咁啊，暫時都仲係0-0。咁啊，下半場啦，一個右邊嘅界外球攻勢啊，咁啊手榴彈兜到埋嚟，都唔知係阿 Kinson 定還是阿 B 頂到啦。咁但係呢球波都係近磅啊！咁啊，見到啲攻勢呢，其實就真係可以話係越嚟越近磅啊！咁啊，跟住即刻就有波入咯喎，咁啊 B 呢就接應呢一個界外球呢，挑挑剔剔咁啊嚟一個270度嘅轉身，咁啊一勾到遠處，呢球波寫好靚啊！咁啊上一場波佢係入唔到啊，呢一場波呢就即係非常之好嘅表現啦。咁啊 Kinson 照足佢一 order 啦，即係波呢就唔該抌到我腳前邊，咁我就會控噶啦。咁啊剔兩下啊，咁啊第一滴地之後半窩里勾埋去。咁佢都話，我都係諗住勾遠處㗎啦。咁啊龍門啊冇辦法，因為其實好密啊。咁啊當阿 B 射波嘅時候呢，其實呢龍門視線俾人遮晒，咁所以呢球波呢亦都係射得好靚咁啊成為一個好好嘅入波。跟住攻勢入嚟咯，Martin 就喺右副位呢，攞到波，一射中柱，跟住自己仲可以攞個頭頂翻啊！呢一個即係幹勁啊，真係十足啊！咁啊最後呢就隊長左腳施射啊，咁好可惜就高咗。咁你睇下啦。馬田呢球波咁啊出盡力一射咁啊中柱啊，跟住自己再諗住加翻個頭槌。咁但係跟住個攻勢入波咯喎，咁啊喺中場線度呢，就攞到個單刀嘅機會啊，咁一路殺到埋去禁區，喺龍門出嚟之前呢，懟入咗個波。咁啊睇翻個慢鏡你就見到啦，其實呢，佢由中場呢，就一路呢，就帶住3個後衞走噶啦。3閘線到佢想射啊，咁啊好彩係甩甩腳，咁啊跟住喺龍門出現之前呢，啄個波。跟住我哋其實聽領隊訪問，咁其實9月20號之後嗰場波嘅一個訪問。今日嗰場比賽賽果當然我哋好滿意啦。咁我哋賽前都已經講得好清楚，我哋一定要贏波，而跟住落嚟嘅嗰幾場賽事啦，我哋都希望可以贏晒佢，咁先至可以保住我哋喺秋季聯賽裏邊嗰個即係爭標嘅嗰個希望啦。咁我諗今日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球員呢，整體發揮真係非常之好，咁同埋大家嘅嗰個決心呢係非常之強。咁喺開賽初段呢，我哋已經係爭取攻門。咁上半場我哋已經一球中楣啦，咁即係好冇彩。咁但係下半場呢，即係我諗一直呢，我哋嗰個壓力呢係俾到對方呢有好大威脅。咁最值得我哋即係覺得有鼓舞嘅地方呢，就係贏咗一球波之後呢，大家係冇放軟手腳嘅，希望可以攞第2球。贏完第2球之後，我哋希望攞第3球。咁當然嗰個賽果令到我哋真係非常之滿意啦。我諗整體發揮係非常之好啊！咁入球嘅球員當然係要值得一讚啦。咁邊個球罰球都射得好靚咯。我諗喺場邊嘅所有嘅球員都冇諗過係可以射得咁靚噶。咁執雞亦都非常之快。咁但係有一樣嘢值得一提咧，就係其實阿昌咧成場波嘅表現都非常之好啊！上半場即係已經有一球射中門楣啦。咁但係另外咧就話佢嘅走位係非常之可以擾亂到對方嘅球員嘅。咁尤其是喺啲死球嘅機會啦，尤其是角球啦。咁佢入嘅嗰一球波咧，足以證明咗即係佢呢一個靈活走位嘅嗰個作用喺度。咁所以佢咧真係可以話係我哋今場波嘅最佳球員。我諗所有球員都係絕對有功勞嘅，因為今場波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即係對方嘅球員嗰個備戰嘅情況係點樣啊，或者佢喺季中有冇啲咩嘅加盟嘅球員令佢嘅實力係有增強啦。咁但係我哋一落到場咧就即係好放咁去踢啦。咁大家亦都即係非常之係咬得好緊啊，咁亦都好搏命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場波除咗贏得合理之外咧，亦都係贏得好開心。